培育书院的办学理念是中西荟萃，培育出类拔萃的新生代。学校咧透过四个方面咧嚟到培养学生的全面发展。咁第一个咧就是我哋好注重学生咧喺各个方面嘅能力嘅培养，尤其是喺音乐啦、体育啦、美术啦、视艺啦等等方面。音乐方面咧，我哋由小学三年级开始咧，学生就会开始咧就分组学一啲嘅乐器。咁咧就每一组嘅学生咧，大概譬如有三五个去到七八个度咧，就会分组去进行一啲嘅乐器同埋乐理嘅学习。體育咧，根據翻學生嘅興趣同埋能力咧，我哋有啲嘅必修課啦，有一啲嘅選修課啦嚇。咁視藝啊等等咧，其實我哋都非常之注重嘅，所以每一年咧，我哋都會有啲嘅，譬如視藝展啊，或者一啲嘅視藝嘅活動。在課程方面咧，我哋好注重學生嘅語文能力。譬如在中文咧，我哋奉行咧就係美文教育啦。英文方面咧，其實我哋亦都好注重學生閱讀寫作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咧對於學生嘅對於譬如文學嘅欣賞啦，同埋對於一啲嘅表演藝術咧，都非常注重嘅。在培養學生的多元經歷，甚至乎擴闊他的視野方面，這幾年做了相當多的工作。譬如由初小開始的時候，我們已經開始會帶學生就去不同的地方去進行參觀學習，去到高小開始的時候，在課內我們會帶我們成很多的同學仔，甚至成級的同學仔就去參觀外面的一些活動，甚至離開香港去境外進行一些學習。我們是一間一條龍的學校，所以我們的學生由小一開始就一路讀到我們中六畢業。所以學生在小六升中學的時候，他是沒有情分試的，亦都咧係唔需要參加派位，咁啊直升我哋嘅中學部噶啦。我哋培教書院嘅小一收生標準咧係有三個方面嘅，第一個方面咧就係佢嘅語文能力啦，第二咧就係佢嘅群體嘅生活嘅互動同埋合作啦，最後一個方面咧就係佢嘅操行啦。培教書院嘅面試咧，我哋係有一個小時嘅。我哋想見到嘅係小朋友咧，佢一個主動學習嘅一個表現。所以我哋唔建議家長咧係參加一啲嘅面試班。原因係咧，我哋想睇下小朋友咧喺嗰個面試嘅過程裏面咧，有冇一個學習嘅習慣。第二個方面咧，我哋都建議家長咧可以嚟參加一下學校嘅開放日啦，等小朋友咧可以嚟感受下校園嘅生活，同埋睇一睇校園嘅設施嚇。因為我哋見到原來咧過去好多小朋友，當佢喜歡一間學校嗰陣時咧，佢喺面試嗰陣時係會特別投入嘅。學校咧好注重學生嘅品德教育。咁我哋其實咧一路奉行咧就係一個正面訓育嘅策略，社會嘅服務啦，包括一啲境外嘅服務。咁所以咧，譬如每一年咧，我哋都會發起學生咧就去探訪境外嘅一啲山區嘅地方，就會去到當地嘅山區咧，就真係進行一啲嘅助養義教同埋協助嗰啲當地嘅學生咁樣樣。咁每一年我哋都會咁樣樣去進行嘅。